揾人哋，首期又揾人哋，乜都揾人哋，人哋邊個冇你都干涉，你仲話唔貪啊？如果我貪嘅話，我就叫我個女俾存款啦，我就唔話叫佢出少少啦，我出大頭噶啦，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啦，你繼續係咁樣問你個女婿，問你個女，始終有一日你個女會離婚收場。你好啊，一枝咁花。家姐照顧個細佬唔係天經地義嘅咩？你講下一枝花。你細佬有手有腳，點解要照顧佢？我想問下靚女，咁你想唔想你個女過得好啲啊？呢啲唔使問噶啦，邊個唔想自己個仔女好喎？咁你想唔禮金收咗人哋12萬你想唔想你個女同埋你個女婿一家庭溫馨啲啊？邊個都想啦，但係我問佢攞呢啲錢嘅時候，佢就係佢嘅能力範圍內啊嘛。咁我個女都係一枝花㗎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你應該明白我㗎，應該理解我㗎。佢問你一枝花，我係了解你，但係我都係女人，我都係做媽媽㗎，因為我係想個女幸福嘅，但係我係唔想因為咁少嘅事為咗個女同個女婿爭嘈交喎。仔又係你自己嘅，女又係你自己嘅。你有冇邊個都唔當過想㗎啦，但係我個仔有困難啊嘛。其實你個仔根本都冇困難喎，阿靚姨。但係呢，你出20萬，你問你個女攞8萬，你個仔一分錢都冇出，已經係出嚟社會工作能力冇嗎？點解你唔出錢供咩樓啊？係叫自力更生啊！咁咪邊個有困難幫邊個咯？咁冇錢買咩樓？佢唔係有困難，靚姨。即係因為佢你個女婿，你女婿個妹自己供啊嘛，依家又唔係話我哋幫佢出晒，佢自己供啊嘛。唔係，現在你冇錢你買咩樓？係救命，唔係救買樓啊！咁買樓我係俾咗首付啊嘛，就係俾佢供啫嘛。咁我而家問你啦，而家問你而家搞成點樣啊？你話俾我知呢個狀況。咁你有冇攞翻出嚟啊？咁你女我老細就話要同我個女離婚咯。咁係咯，你想唔想咁樣啊？嗱，呢個就係你個後果。咁你個女咧？你個女係咩心態咧？咁樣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話你同你個佬嘈交，你個女係點樣啊？個女肯定唔願意嚟啦。咁佢係點樣啊？個仔冇本事就唔好學人供樓啦。唔係話生唔生仔啊，阿靚，但係你哋個係二婚已經好唔好聽噶啦。譬如你個女叫你離婚，你願意嗎？但係我個你冇能力，我個女細佢嗰度，佢媽大把錢啦，係嘛？阿李嘉誠有大把錢啊，你唔問李嘉誠攞，人哋欠你㗎。依家我個女係叫我唔好去買樓。你話乜鬼啊，姐姐？你話乜嘢啊？依家係我個女，佢話叫我攞出嗰啲定期還翻俾佢哦。咁我都仲有成4個月嘅。我覺得你好唔地道噶，點解唔地道咧？你自己有錢，你咧就出大頭，後邊你叫你個女，原來你仲有定期嘅。咁我定期我仲有4個月就攞息啊嘛。咁依家叫我攞出來，咁我咪好火咯。咁你遲4個月去買唔得㗎？靚姨啊，你趕住要住啊？你個女婿咁壞，都係人嚟嘅。人哋現在係睇病啊，唔係做去旅遊嘅錢啊，人哋係救命錢啊！你係咪應該去親戚朋友嗰度借翻少少還俾你個女，俾佢個老公，等佢家庭和睦啊？咁我個仔今年年底要結婚啊嘛，又要用錢啊嘛。住噶嘛，大佬啊！你結婚就係考驗下你個新婦得唔得先？係咪貪名虛榮啊？你個仔結婚，你個仔結婚係理所當然嘅，呢啲錢係你做阿媽出嘅，唔係叫個女出嘅。你既然咁成日問你個女攞錢，不如你叫你女冇嫁啦，嫁俾人哋屋企，你梗係想人哋屋企家庭和睦啦。咁我個新抱係獨生女啊嘛，咁俾呢啲咁嘅條件俾佢，都係好應該啫係嘛？你有本事俾人哋咩？你有冇能力？喂，如果你個新抱有個細佬，個你有個女婿，你有個仔，又要咁樣俾錢你個叫個球仔，你制唔制啊？你就想你個仔過上即係話好似帝王式嘅生活，喺你經濟條件未允許嘅情況下，